腳眼嗰個腳尖一推落去有個凹位，我每一次都有幫你增，不過冇話你。咁啊，照海咧就係足少陰神經我哋話腎為先天之本，陰陽之根。走去邊啊？睇住撞死啊！趙海瑩，你知唔知喺邊度食翻？二姐知唔知趙海瑩喺邊度？咁啊就係咧，師傅每一次都幫你增嗰個內腳眼，我哋腳眼咧，譬如我哋外攞骨貫氣，係嘛？跟住咧就左攞骨貫氣，係嘛？原來啲氣咧係無形嘅，但係你要記住，看不見不等於不存在。因為咧世人咧就叫做咧眼見為真，耳聽為實啊！實實在在係咪？呢個實。但要知道咧，看不見不等於不存在。嗱，呢個概念好重要。唔係個個人都睇到自己身體裏邊啲氣。原來氣咧係分先天嘅氣，又分後天嘅氣。先天嘅氣咧，我哋咧就叫佢做咧無火之氣。後天嘅氣咧，呢個就係有米啦，米氣。咁咧，佢就包括空氣咁啊就係咧，呢個係先天。即係話馬台長好慈悲教大家咧昆侖前手八卦，咁你咧就先行後天八卦，呢個係後天嘅，呢個係先天一氣。原來呢個趙海源咧，佢咧就可以通我哋呢個叫先天一氣。先天一氣號虛無。虛無我哋成日都講虛無縹緲虛無縹緲咧就講先天一氣啦。所以你必須懂得咧後天嘅八卦。後天嘅八卦咧，佢咧就係講頭先你哋練得非常之好嘅乾元亨利貞，對澤英雄兵，坤地本人份，離火照七輪，順風吹山岳，震雷霹靂聲，更生風鬼神，冚水湧波濤。呢啲我一定要背熟佢。原來你行呢個八卦步咧，就係有先天一氣，即係行得好先有喎但係你求其行咧，就未出嚟嘅，但係都好過唔行啊！即係你行得好咧，就100分；咁你行得唔好咧，都有10分啦，就好過0分啊嘛，係嘛？所以咧，任何嘢都唔怕嘅，就算你做錯咗都唔怕嘅，因為點解？你都有10分啊嘛，好過你1分都冇啊嘛。咁呢個先天嘅一氣咧，就我哋嘅叫靈氣啦，即係我哋嘅靈魂啊。學生，你睇唔睇到你自己嘅靈魂啊？你
睇唔睇到你自己嘅靈魂啊？聽唔到。係啦，因為咧佢必須咧修行嘅人咧，佢先可以睇到你自己嘅靈魂啊嘛。你有三個靈魂啊，個個都一樣啊，好公道啊嘛。一個叫主靈，一個叫副靈，一個叫分靈。每個人都有三個靈魂啊嘛，所以叫生魂七魄嚇。個魂係咩啊？魂呢個魂靈魂啊嘛，生魂七魄嚇。所以你睇下啲人咧，魂飛魄散，哇！生魂唔見咗七魄，有冇聽過啊？生魂唔見咗七魄好唔好啊？梗係唔好啦！哇！呢個人咧魂魄合體啊嚇！呢個魂就係你嘅靈氣嚟噶嘛，每個人都有㗎。呢個身體有生老病死，但係你嘅靈魂冇死到啊！你嘅靈魂有啲咧就上天，有啲咧就係咧跟住佢嗰個咧四個字叫因果業力，每個人都有㗎。因果業力嗱，記住啊嚇，好嗰啲咧就上天堂，唔好嗰啲咧地獄就去叫做阿修羅道、天道、阿修羅道、人道。人道即係投胎做人，未必嚟香港㗎。最怕你咧去非洲埃塞俄比亞嗰啲咧就食都冇得食，嗰啲係最凄涼。咁呢個咧就叫做咧天道、人道、阿修羅道，叫做生善道。啊，做唔好嘢嗰啲咧就嗰咧魔鬼道、畜生道、地獄道嚇。所以咧我哋咧就叫四生六道，四生。各位，你而家講緊呢個趙海月咧，佢咧就可以明白到咧四生六道㗎。嗱，胎生、卵生、濕生、化生，咪四生咯。有色無色，有想無想，非有想非無想。嚇，呢個咪叫四生九育，都要話俾你，看不見不等於不存在啊！原來呢個科學咧有好多嘢唔知㗎，所以而家係我同你講緊係哲學。中醫係哲學嚟㗎，佢唔係科學啊嘛，知唔知啊？比科學更加要上一層。因此你而家學緊做緊嘅嘢咧，比科學咧係更進一步㗎。即係看不見不等於不存在，話你肉眼睇唔睇到你先天嘅氣啊？你肉眼睇唔睇到你嘅咩啊？你嘅靈性，人為萬物之靈啊嘛。而家呢個趙可熱咧就可以咩啊？照見五蘊皆空啊，度一切苦厄。所以咧就好似大海咁，係嘛？大海咧可以海納百川，你要學呢四個字啊嘛。海納百川，所以我哋咧要原諒別人啊，叫海洋啊嚇，原諒別人啊，放生自己啊，你同唔同意㗎？唔好嬲人啊！同意啊！我見你嘅心胸都好廣闊喎真係。地心闊啊嘛！係啊，真係叻仔，鼓掌啊！好嘢。所以咧，我哋咧就係咧，佢要學呢個海海洋咧我哋有南海，有東海，係嘛？有北海。有冇去過青海啊？你咧？中國有個地方叫青海，你有冇聽過㗎？聽過未？唔使去㗎，你坐喺度就可以靈魂出竅去啊嘛。你馬克夢咯。係啊，你搭飛機你唔使搭飛機㗎，你慳幾多時間同埋空間啊？係嘛？知唔知道啊？即係你一定要學我哋呢套，正話哇馬道長教得比我好啊！知
接住，因為師傅冇時間噶嘛，因為師傅仲有2秒咧就要去掹針噶啦，所以今日講少啲，未講完嚇，今日到此啊。OK。係啊。